有冇冇冇貨啊？係影人哋啲嘢啊！邊度食嘅？啲高級買去啦。咦？咁犀利啊！呢個就係5B 班課後嘅日子咯，日日都係咁樣。嚟啦，飲水啊！呢個林啊！開風扇，我推都唔得，呢個真係唔得。喂，你做咩要叫我喺度先？依家收錢啊！